提到澳門，你嘅味覺坐標可能係安德魯蛋撻嘅焦香，但係喺老街深處，仲藏住另一種需要時間醞釀嘅味道——同益白花灰。1903年啟航，呢一抹酸香已經喺澳門嘅空氣入邊繚繞咗120幾年。其實我哋呢行最緊要係耐性，我哋只係守住前輩留低俾我哋嘅工藝，用心將呢一種工藝同埋味道原原本本咁傳承俾下一代。每一滴嘅醋咧係要經過歲月嘅沉澱，醋酸味同埋香辛料嘅味道，隨會融合喺溫潤嘅甜醋之中。呢個係歲月同埋情懷釀製出嚟嘅味道，係急唔嚟嘅。甜醋係白花灰嘅靈魂，亦都係店入邊嘅黑金。酸中帶醇，後勁回甘，呢個係歲月賦予呢一抹黑金嘅厚度。添丁甜醋則承載住無數家庭新生嘅喜悅。我哋賣嘅唔止係醋，更加係一份澳門人嘅集體回憶。希望食過我哋醋嘅人都會記得我哋澳門同埋白花灰嘅味道。而家嘅白花灰早就已經唔係一間老鋪，而係無數遊客心中最地道嘅澳門文化坐標。喺呢度，每一次駐足都係同歷史嘅對話，每一張照片都記錄住百年傳承嘅經驗。帶走一瓶百年甜醋，就係將呢一座城市嘅溫度裝入行囊。支持呢一份守望，讓更多人睇到老店嘅價值。同益白花灰，百年一味，就係呢個街角，等你親身尋味。